下一位李太，你好嘛？係，hello，李太，係，hello，你好，三位。李太就顧名思義係一位太太啦。咁結咗婚幾耐咧？都10幾年。有冇小朋友啊？3個。3個添啊，應該就聽落去就好似好開心一件事，但係你睇嘅當然就係好煩惱啦。嗰把聲都話俾你聽，好似唔係好開心咁。如果3個小朋友，如果家庭咧好和諧、好完整啊，好開心嘅，咁你係煩緊啲咩啊？正常係咯，咁但係個男人唔識諗就變咗。咁就係一個好大嘅煩惱，寧願冇生過嗰個。咁我唔會咁喎。係嘛？咁但係3個仔女最大幾多咧？最大嗰個大學。大學㗎啦，都好聽話嘅係咪？OK。OK，即係啲仔女應該幾好嘅。你咁樣講，安慰啊。係個老公唔好，個老公係咩唔好啊？我應該點講咧？上次我打過嚟㗎啦，你話錯我唔到，其實唔使錯，係我根本冇時間講到，你收鬼咗我先。之前嘅事啦，咁就唔好意思啦，完全唔記得咁樣嘅事。我唔係怪你哋，即係意思，即係令我聽到電話呢度好似都唔肯講，我唔係唔肯講嘅。好啊，今次我哋講翻啦，好啊，唔好意思啦，之前。我唔緊要，唔關你哋事，即係我希望你哋幫我分析下咯。傾下偈啊！咁我亦都唔知由邊度講起，我不停等嗰時我喺度諗。你係咪覺得你老公唔尊重你啊？我可唔可以有一個，即係我自己諗，不如有一個信息帶出嚟，等你哋幫我分析，因為實在太多。好啊，嚟啊！我叫李太。咁佢咧講琴晚個信息，佢發個信息，梁太，請留飯餸，睇在仔嘅份上，不要落毒。吓？佢覺得你會毒死佢哋啊？但會唔會係玩㗎？唔係即係會唔會係我唔知你哋平日相處啊？因為譬如我諗可能係一對好恩愛嘅夫妻咧，即係如果 send 啲嘢，大家係會玩笑㗎嘛，係咪先？唔會，我可以答你係。咁你哋平日相處係點樣嘅咧？好差嘅啲態度。佢係點講咧？即係佢係根本心有條刺啊！咁你好明顯，我叫李太，咁佢講梁太，你都好明白啦，係咪先？點解佢會咁講咧？你曾經結過一段婚姻咩？係。即係你前度，你呢個係第2段婚姻，第1段婚姻嘅時候你係姓梁嘅。係。咁點解佢會咁樣講咧？係咪因為佢覺得你一路都放唔低個前夫啊？唔係我放唔低，係佢經常炒出嚟講，所以我想你哋同我分析下。但係如果你3個小朋友，即係都係同而家呢個先生生嘅？唔係，最大嗰個係之前嘅。佢接受。點解接受唔到啦？係咪？唔係，佢接受家姐係冇問題嘅。傾到偈嘅。係。但係佢係對我有問題咯。但係即係咁又好冇癮喎，佢又咪唔知啊，就成日喺度串住晒咁樣講咩？係啊，即係佢係一個咧講嘢咧，即係可以咁講。我好耐冇聽收音機，初聽翻你哋咧，哇！你哋形容得好好個字，即係廢柴嚟嘅。即係形容啲男人咁樣。唔係唔係都要睇翻前文後理，即係唔係淨係話串你呢句啦。即係我哋睇翻佢平時，譬如如果我哋話得佢廢柴嗰啲。又唔做嘢啊，爛賭啊，爛滾啊，又唔的錢翻屋企打老婆成嗰啲就廢柴啦，嗰啲係咯，又箍住老婆唔俾人走啊，你咧，佢係咪咁衰先？佢中咗樣，佢有我自己總括咗同佢咁耐嘅，即係我自己去總括啦吓。佢有壓力咧就唔正常嘅，冇壓力就好正常嘅。即係佢有壓力咧就當你弟弟嚟嘅，佢冇壓力咧就當你如珠如寶嘅。咁都衰唔晒，有好嘢啊！係咯，即係有如珠如寶嘅一刻先啦，起碼。唉，你真係，唔係我哋凡事希望樂觀啲咁睇啦，你睇，因為如果淨係睇啲悲觀嘅位，大家好容易癲噶嘛，係咪？我知，即係在你哋嘅角度係點樣樣，即係點講？我而家係我過往都已經點講啊？我過往1年啊，我可以咁講，講最近嘅事發生先。我過往1年佢生意失敗。平均咁我都諗過點答你哋，因為我實在啲嘢好多啊嘛吓，即係我要平均咧1年打到我10次啊！打就唔得噶啦，咁啊衰噶啦，走啊唔使講噶呢啲，一喐手就係咁先噶啦。係咯，1年打到我10次嘅，所以我嗰時係點講咧？我就諗我唔可以再令到自己小朋友單親家庭，我覺得我好內疚，已經有一個係咁樣，所以我忍佢唔係縱容佢啊。而係我個底線就係我呢刻我都後邊嗰2個係仔嚟嘅，我覺得我自己嘅底線接受唔到，我覺得睇到人哋好幸福。點樣打法啊？點樣打法啊？我都諗到你有問嘅，佢200磅，唔犀利，即係好似即係光頭係咪阿波啊？我唔係好識個英文咁上下嘅。阿波啊係啊，係啦，中文嚟嘅。佢打過嚟咧，佢可以立到咩就打咩嘅。阿波咁打人死人嘅喎。係啊。
佢大隻過阿 Bob 添，即係佢打你咧係置你於死地。係有啲人話阿 Bob 打人死人啊。係啊，真係死人㗎！佢一錘揈過嚟咧，佢第日自己要去睇跌打嘅個手。佢自己都傷啊！一打人就死人啊！真係。咁你可想而知，打人死埋你添啊！佢話。係啊，佢係一個從來唔控制情緒嘅人。咁好老實講，係啊，佢好啲。我啱啱先嘈完。我啱啱先嘈完，以前嘈咧，好激嘅，而家我都唔想同佢嘈。但係佢係一個好清晰嘅，即係話唔係飲咗酒啊就打你，係清醒嘅狀態都會咁做啊？佢係總之你一刺激到佢咧，佢咧就長就發癲啦。咁佢有病㗎咯，因為你初識佢唔係咁一步一步嚟，佢而家根本有狂躁㗎啦呢啲。係我都話佢精神有病或者各樣，你就有病。即係佢梗係唔會認啦，唔通話如果佢認得嘅就話老婆你要支持我睇醫生。佢話你有病，係啊，我知 sorry，所以我先咪喐手。你就有病，即係佢好有病啦！你話有病，佢再打你兩下添啊！但係你病我病㗎。係啊，即係佢點講咧？即係我而家就一路。其實你一路都係因為覺得唔想令到個頭家散，所以你冇話去正式處理。譬如我哋覺得一喐手最正路嘅處理方法一定係報警，因為咁樣先至有機會可以阻止到以後繼續發生同樣嘅事件。但係你冇咁做係嘛？我知，或者某程度可能我縱容咗佢，我同家姐都有分析，我自己都有諗嘢喺我個底線。但係我過往嘅一年講緊，而家係第二年。即係我已經唔再咁樣啦，咁你咁樣搞到頭家，即係我不停喺度，即係好似我頭先都講嘅，我報警，我唔係怕你，我係唔想影響啲小朋友行出去。最細嗰個幾細咧？小朋友最細嗰個話你聽到就而家啱啱好彩瞓着啫。幾多歲啊？2歲咋？嚟就嚟啦，算係。咁真係好細個。係啊，即係你諗下，所以有時點講，即係點講？一個巴掌的而且確係拍唔響，我知。咁但係你點解我同佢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激到你哋想像到嘅嘈打，你都想像唔到。我用苦口婆心，我用好多態度、好多各樣去勸去講，乜都有。即係佢永遠都係唔認同嘅。咁請問你有冇考慮過揾社工啊？有。咁有冇做到啊？因為點講咧，我亦都嗰時叫過我媽過嚟幫啊，成啊，即係勸解成。你阿媽好抽得嘅咩？佢唔係抽得啊！你估咁會唔會打老人家啊？嘛，佢快喺邊上好難講。拱佢真係有啊！係啊！黐線，拱你阿媽？係啊，即係佢會拱你走。我媽你唔好咁啦，即係勸啊成啊。我媽佢都話我都驚俾佢打死啊！我唔敢嚟啦。癲好緊要喎呢個嘢。佢真係好癲。咁你真係你唔〜你唔好為咗嗰啲，我諗你起碼都唔好話離婚先嚇，起碼你要搬開住，等我啲情緒啊各樣咧穩定翻，起碼覺得自己唔啱啦，又睇下醫生啦。如果你咁樣你走落去，你真係佢唔係佢驚你落毒啊，係佢會落毒啊。我諗你睇過，如果咩睇天水圍的夜雨霧喎，我諗你睇到熬晒地。因為真係驚我咁夜空靈啊！可以咁講，如果講題材咧，我更加精彩。哇！唔係喎，人哋殺晒全家喎。你唔係有咁啊？你咁樣講好似好變態，佢連女人嗰啲有啲，或者喺性方面都有啲畸形嘢啊！因為喺呢一個嗰個戲裏面咧，最終得出嘅結果咧係一家大細，除咗個男人之外，個男人係殺咗個老婆同埋個小朋友。即係而家係話俾你聽咧，點解頭先提呢出戲咧？第一，我哋就想即係令你知道呢出戲咧，某程度上就叫都係寫實嘅。咁的而且確某類型嘅同樣事件發生過。咁如果你一路都係放手唔理啊，譬如你冇去正式，譬如報警或者揾社工咧，嗰出有揾埋社工㗎，後尾都頂唔到㗎，後尾都殺人㗎。咁但係即係起碼你揾個比較係啊，你俾個正路啲嘅方法去處理呢件事，咁先至導致到唔會有太過即係變本加厲嘅後果。你點知佢會唔會有即係癲到攞刀出嚟斬你㗎？係咪先？攞個刀啦。咁啊係咯。哇！我仲要講乜佢都中咁嘅。咁而家你唔係箍唔箍頭家啦，大佬嗱，你箍住自己同埋啲小朋友條命啦，係咪？我知啊，我呢一刻已經唔係箍頭家，我係想講翻點解，即係我亦都應該點講啊？即係我而家咧，我唔會搬走咧，因為我走咗，我去邊度住咧？係咪先？咁你就好危險喎，咁你就提心吊膽噶咯喎。佢即係某程度上講咧，佢今年比上年咧就已經平復咗啲㗎啦。因為佢而家喺隔離房啫嘛，佢霸到我間主人套房啦。套房咁算，你講到咁大聲，你唔驚佢又衝入嚟？我攞埋道門㗎啦，即係佢的而且確今年比上年停咗。其實佢最大一個問題咧係
佢有咩唔如意咧，佢就攞我以前嘅婚姻嚟攻擊我嘅。我以前就會同佢嘈嘅，就導致所謂刺激佢咧，就打你啦。你同你前夫啊冇來往㗎啦，係嘛？冇啊，都完全都唔即係零㗎啦，零㗎啦。係咧，完全都唔知佢死咗去邊嘅。佢話你咩？即係佢話你啦，即係一嘈就嗰啲即係你以前你搞成咁啊，你都係衰格啦咁啊嗰啲啊。唔係，佢一話你咧，一話咩啊？即係我唔知呢句説話出唔出得街啦。粗口嗰啲一定唔得。唔係粗口，即係佢好中意，佢好覺得佢自己好似好蝕底啦。我同你講，我識佢嗰時，我翻大陸做嘢識佢嘅。咁跟住之後佢中意我，咁佢都即係留意咗一輪，然之後同我講，佢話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？跟住我同佢講，我話咧我結過婚㗎，我有個女㗎，我話你自己翻去考慮啦。佢話咁好，我要考慮。佢考慮咗2-3個月。咁跟住我仲同佢講，嗱我同你講咧，亦諗開另外一個話題就係，而家咪好多人翻大陸揾嘅，其實我係始祖嚟㗎。咩意思啊？即係好早期。我最早期嘅，我2個都係喺大陸。咁佢係香港人定大陸人嚟㗎？2個都係大陸嘅。大陸人哦。其實有時諗下咧，有時聽下你節目都形容下。即係你前邊有2段婚姻添啊？一個。唔係，即係連埋呢。即係佢前夫同而家個老公啊，都係喺內地，都係大陸人。跟住你即係調翻轉頭，你同佢結咗婚就申請佢翻嚟落嚟香港。係啦。哦。係啦。即係你真係好前衞喎，呢方面嚟計就。係啊。抵得諗喎。幾年發生嘅事，所以我始早即係其實我覺得一樣嘢咧，點講咧？我有時諗翻係咪自己唔識諗咧？唔係咯，係冇去諗咯，係冇去諗啊！即係有諗就可能諗得細節啲啦。同埋我而家都係教個女都咁講，你係同揾男朋友、女朋友都好，唔係淨係諗佢咯，係要睇埋個家庭咯。因為如果講我而家呢個咧，佢個家庭咧都點講啊？即係家庭有人正面啲嘅、正能量啲嘅。咁係咪好啲咧？嚇！即係好似而家佢咁樣，佢生意失敗，佢咩都追究落我身上。咁乜嘢都煮晒落我身上，咁佢一日對住我，佢就更加睇到我真係火都嚟啦嚇。即係你想象間一間屋幾百尺有幾大啦？佢今年先我好辛苦先俾埋錢佢學車各樣，即係我一路不停為佢，唔緊要，我為佢都代表為頭家。即係你咁多年有啲即係啲經濟支柱嚟㗎咧，喺屋企。係，即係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幫晒佢嗰啲錢。佢到頭來，佢話你啲陰司紙嚟嘅啫喎，你啲咩錢？我話你跪喺度問我攞錢，跪喺度呢樣嗰樣。嚇！我老公跪喺度問你攞啊？係。點解嘅？咁我唔知咯。唔係好怪啊！咁攞係咯，你唔俾人俾啊？點解要跪咧？你玩嘢啊？嗱，坦白講緊兩公婆有啲錢銀嘅嘢，喂，商量一下。大家即分鐘係坐瞓喺張牀嗰度傾㗎啦，係咪？即係講真係，有時傾偈會瞓喺度㗎嘛。即係佢其實整體係一個人去到好激得唔到嗰樣嘢咧，就咩情緒都做得到嘅。即係所以我就同你哋講係，你想像得到、想像唔到個行為。即係佢又攞唔到錢翻屋企去，咁佢自己平時喺香港做咩啊？因為點講咧，你都知道呢情況㗎啦。咁如果大陸嘅，你唔會即刻落到嚟㗎嘛，係咪？咁始終有一段時間申請㗎嘛，係咪？係咪先？咁喺上邊有上邊嘅嘢，咁我始終係自己喺度支撐頭家，係咪先？係先係。咁好啦，到時間嘅，咁你梗係想佢嚟㗎啦，係咪？係。咁呢個正常㗎啦，有家庭有性，即係其實。咁唔係佢做緊咩？因為我想問你打工啫嘛。你頭先話佢生意失敗啊嘛。係咯。失敗得㗎，即係曾經有個生意啦，係咪？生意係前年嘅事講緊。做啲咩生意啊？嗰陣時。佢做到個生意可以咁講咧，係好大。佢係一夜之間冇咗幾千萬。哇！即係佢曾經係成功過個類咁講。佢做咩生意啊？佢賣白粉啊？咁啊明。做製衣啊？做製衣。雞雞地啊！賣白粉都幾千個。咁樣咧，嗰啲少數啫。即係佢成功係因為佢人緣好、貴人多，所有人都造就咗佢做咗呢一個叫大老闆。我話你都做咗大老闆啦，都過咗癮啦。即係佢而家接受，即係講最近嘅，佢就係接受唔到冇晒。佢成日怨我，因為我曾經上去之前我唔理嘅，咁生咗個我嘅中間嗰個仔，咁佢叫我上去幫佢，我唔幫，我唔理。咁好啦，挨咗我幾個月我都唔理，跟住之後就開始上去，就咁啱話沙士嗰啲時間嘅，唔係後期嘅，咁啊想去逗留咗，跟住你喺度，咁我始終都係好細個出嚟社會自己生活嗰啲人啦，就睇到啲嘢啦，咁咪交低俾個表妹打嚟嘅，我就提佢，我話你留意下個表妹有問題喎，佢話你傻啦，你冇喺度即係搞事啦，各樣啦，我覺得你係啦，咩謀朝篡位啦，佢讀得書又少喎，佢當佢鬧你，佢好叻喎呢啲，佢你冇喺度謀朝篡位啦，唯恐天下不亂啦。咁嗰時我冇干涉嘅，謀朝篡位又唔係咁解喎，朝篡位。佢白痴喺度講嘢，
佢真係，哎呀，癲㗎佢。係啊，你唔好理佢呢啲，佢鬧你，有時人哋話佢不知所謂，佢又不知所謂咁同你講翻，即係佢係一個根本上佢而家係一個病得好緊要嘅精神病患者，但係我冇辦法叫到佢去睇醫生，但係佢不停喺度搞我頭家。我而家我同你講呢，我而家已經自己好清晰啦，我已經好辛苦嘅，已經過到晒啦。嗰時揾唔到你哋節目，揾到可能我舒服啲。即係我而家就係我可以點樣處理呢？佢好興啊，乜都賴晒你嘅，有咩廠好似冇咗間廠，佢話你唔炒人咪冇事咯。我炒一個人會令到你冇廠，冇可能啊嘛！即係佢根本上就係承受唔到所有嘅責任推責落我身上，根本佢周邊就少人。我已經話俾佢聽啦，我當時係講呢啲都已經係過氣咗啦，冇咗就冇咗啦，要放手。我過往1年咁樣不停去勸佢。好啦，其實我哋聽咗好多咧，即係佢啲唔好嘢啦。咁但係我哋都想大約啦，知道而家你想點樣先得㗎？因為你好似聽落，你已經某程度上有一啲嘅決定，有啲決定啦咁樣嘅，係咪啊？係。我之前咧，即係講緊上一年，我自己日日都哭哭啼啼，抱住個 B 抽，係意志力抽，我冇辦法接受到。我覺得佢哋有單親家庭，我覺得我好內疚。咁但係而家唔係啊，你咁樣落去，我仔開始大啦，你不日瘋瘋癲癲語無倫次，喺啲仔面前係咁講又值幾多錢啫嘛，即係核突到不得了啲説話。即係黐咗線咁，好似你覺得？係啊，講嘢即係核突到不得了㗎啦！你明㗎啦，你都唔係第一嘅，你第二嘅，你明我想講咩㗎啦？但係喂，咁你而家你自己嘅經濟狀況係 OK 㗎嘛？冇問題嘅。冇可能 OK 啦，老實講，我咁耐冇做嘢。咁如果你真係分開嘅話，你諗住點樣啊？嗱，因為佢1年瞓喺度，瞓足1年，一日瞓足。唔係，我哋唔好講佢住啊，講翻你嗰個決定啊。因為聽你咁講，你似乎決定係要走啦嘛，係嘛？我唔會走，我要叫佢走，但係佢唔肯走啊，明唔明啊？咁你嘅計劃係點咧？我唔知點樣令到佢走可以。嗱，好似你頭先講報警，我曾經報過，我同你講揾社工各樣，即係我自己都係即係照做過嘢啦，都唔會咁麻木啊，諗嘢都即係都可以諗啊，考慮啊。我係報咗警，我可以講，我係未到警察嚟之前，我會俾佢斬死咯。咁你可以走出去報警嘅。係啊。你唔係話報警大聲同佢講咩？報警啊！唔係咁噶嘛。唔係。係咯。即係我唔係話我好似你提嗰個方法，我唔想去做嗰樣，我自己有諗。即係可能我個實質情況或者某時。其實咧，如果佢曾經打過你好多次咧，而你而家諗嚟諗去咧，你覺得唔妥，加上你覺得佢日常喺生活嘅時候，亦都好似經常講一啲説話，令到你好受到威脅啊！你覺得而家隨時隨地會有生命危險啊！已經完全足夠你去報警，跟住警方會調查翻佢之前有幾多次打你嘅記錄，跟住即係又落口供啊、剩啊咁樣樣。咁當呢個過程裏邊，警方亦都會提供一啲意見，你可以有啲乜嘢嘅部門可以幫到你，令到你可以得到譬如適當嘅安置啊、安全咁樣去保障到你同埋你啲仔女啊等等呢啲咁樣嘅服務，香港係有嘅。最緊要係咩咧？係你肯做。但係如果你冚唪唥都話我知，但係你冇個正式做嘅話咧，又或者諗我咩啊？警察未到，佢斬死咗我啦，咁一世都唔使做，咪一齊捱打咯，係咪啊？佢今晚嘈，佢都話向我對住燈火講，佢好激嘅講嘢，向我一定會走，我做到7月唔做噶啦，向我一定要走，睇你點死。我希望你真係走。我今呢半年，而你係喺度奢望等到7月，大家都明知道而家你同佢都軟皮蛇㗎啦，係咪？講完啲嘢，大家晦氣完之後，去到當時又唔係咁樣嘅環境啊，無論佢當時係態度好態度唔好，都得繼續留喺度㗎啦。咁我點即係可以點咧？即係譬如啱啱話咗俾你聽咯。我知你而家都可以報警㗎，佢之前打你咁多次。即係過咗打嘅都冇得。同埋你好得意啦，你根本你清楚晒，喂，睇到條路好恐怖，小朋友喺度帶落去，隨時呢個人癲起上嚟咧，小則啦，又教壞晒個小朋友啦，點樣唱過阿媽啦又話好核突啦講啲嘢，又話你係阿姨啊點樣啊啲衰嘢，跟住就慢慢就你又去打你啊，打埋你啊，你媽咪外母都照打㗎，你啊嘛，係啦，老人家都唔放過，跟住小朋友我諗都喂，如果逆佢意都打啲仔女㗎啦，走唔甩㗎啦。仔女佢唔打呢樣佢一定。今時唔會啊嘛，咁你點？唔係最怕佢癲起上嚟啊！咁即係佢自己，同埋你話一開波同我哋講嗰陣時，佢 send 個咩比賽咩？佢嗰句都好癲啊！咩 send 俾你話梁太唔好落毒啊嘛，係咪啊？睇咗啲仔份上唔好落毒，講埋啲嘢你冇黐啦係嘛？係咯。
唔係，所以你自己要去考慮一下嗰個嚴重性，有機會發展到乜嘢嘅地步咯。即係唔係話好狠心？我知你又唔想啦，即係再一次離婚啦。但係有時你要面對現實㗎啦。咁你有危險性，你就要走㗎啦。咪即係當自己唔好彩咯，慢慢建立個第時自己個家庭啦，和諧啲。咁你話另外好狠心，你話好似生意失敗，咁佢唔知你會唔會覺得佢好慘啊？有冇咧？有冇少少即係好似話好走咗去，佢好陰公喎？有冇呢咁心態？如果撇開我同佢嘅關係咧，即係當佢獨立一個個體睇咧，咁啊好似覺得係凄涼嘅。咁但係呢啲嘢食得鹹魚抵得渴㗎啦，我不停都講緊。咁啊，即係如果你諗得通呢，講得出呢句，即係冇㗎啦。咁可以就怕咯，有走咗去㗎啦，冇所謂。同埋而家唔係冇飯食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話喂，你都要等佢個情緒好翻啲，各樣知道佢話咦真係又揾翻一份嘢做啦，樣嘢都好啦，唔同以前，起碼到時先算啦。如果咁危險嘅一個危險人物嚟嘅先。嗱，有位叫 Ricky 啊，都係喺個 fans page 度，佢話報警係啱，但係打咗而家先報警冇用，唔係冇用，係因為佢打咗好多次。而如果你而家都係覺得生命隨時隨地有威脅，佢喺屋企日常嘅舉動亦都令你覺得好不安嘅話咧，你而家去報警，將佢第一次打你至到咁多次打你嘅所有嘢和盤托出，警方會有佢哋嘅方法問翻呢個男人係咪曾經打過你，冇得唔認㗎。如果係嘅話，係嘛？可以有物證，可以有人證啊，好似不同嘅嘢啦。總言之，佢哋有佢哋嘅方法啦。佢有做過就係一宗罪，你去報警就係將嗰一宗罪揭發。所以唔係係咪要打完嗰24小時仲有傷人之後去報先有用咧？之後就冇用咧？唔一定嘅，大佬。佢做過啊嘛。而且佢而家日常生活嘅時候，令到你覺得好不安啊嘛。佢突然間胡言亂語啊，各樣嘢令到你好驚啊嘛，係嘛？呢啲都係生命威脅嚟嘅啫。説話上會唔會有恐嚇嗰啲咧？咁即係話喂，你再幾腳夠打死你啦！喂，呢句都係㗎啦。即係我哋清晰啲諗嘢啊！你仲叫我打死你，瞓死你啦！係呢啲唔係恐嚇。即係我想請問你哋一樣，因為我驚我思維唔係好清晰，因為實在太亂啦嚇，始終搞成咁。咁即係比如話我咁樣做，即係我某程度到而家唔係唔肯去報，就覺得好似都係影響啲小朋友。學你話齋咁啊，調查問咧，即係令到啲小朋友造成好多陰影，我好內疚咯。咁的而且確咁樣落去咧，點解我而家可以放輕鬆到咁？之前我唔係㗎，我晚晚喊癲㗎，可能我同你講緊已經喊到癲晒㗎啦。咁但係我而家都即係自己都清晰咗好多，就係我唔緊要啦，自己孭咯，自己孭上身咯。咁但係我最主要而家嘅大前提，我就要顧住我小家姐就唔需要理啦，因為自己大個啦，即係我顧住兩個仔嘅。啱啊，你咪顧住兩個小朋友咯。你而家去，如果你去揭發呢一件事，去面對呢一件事，亦都係顧住兩個仔嘅舉動嚟㗎。如果唔係，你真係唔知會有啲咩事發生㗎。你覺得？而家你舉報呢件事之後咧，政府安排到你有啲安全嘅地方啊，諸如此類，跟住你自己就慢慢逐步行起身啊，申請綜援啊，揾個地方住啊，諸如此類各樣，去撫養呢一啲嘅小朋友，好啲啊？還是唔知點解有朝一日佢真係翻嚟發癲，喺啲小朋友面前斬死咗你啦，跟住自己跳樓自殺啦，邊樣好啲咧？我知，我好明白，但係我同你講咧，佢好鬼無賴。咁算啦，冇嘢講啦。唔係啊，你樣樣都驚，你話後悔嗰啲，如果你真係第時有咩事啊，咁你仲後悔啊？唔好話無賴啦，做過嘅嘢做過，即係你報警，佢哋有佢哋嘅方法。如果你一路都覺得係咁，你嬲佢打你一鑊金嘅先咯，跟住即刻走去報警咯。你係咪要咁樣做啊？係咪蠢到咁啊？唔係啊嘛。咁樣教我。我話你啲朋友唔好點，你點咁行咧？黐線嘅咩？錯手打死人點算？你用我死人腦咧又？佢因為佢拉過幾次篋走噶啦，咁我嗰下都放唔低單親家庭，咁我就即係借頭借路有個仔揾佢呢樣嗰樣，佢亦都明知即係相處咗咁耐，明知我會嗌佢。李太啊，嗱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傾咗好耐啦。咁咧就希望你即係我哋都俾咗即係好多不同嘅意見，希望你可以自己去參考一下，之後再考慮下點樣做啦，好唔好？多謝你電話先 ，thank you，拜拜，拜拜。轉頭翻嚟再聽電話，叫翻妹頭入嚟先，自己走咗入嚟啦，已經喺我後邊。